呢個係你嘅天堂，牛奶雪糕再加紅豆雪糕，同埋個芝士咧係軟綿綿嘅，好好味啊！佢個網幫你再好 creamy。頭先就烤呢個鐘，每日限你30碗，而家變咗20碗啦。似蒸魚豉油嘅味道，個叉燒好好味。調啱啱好，唔會好鹹，喺我哋面前燒緊噶。中間個位置咧係超級腍。海膽我覺得幾好食嘅，北海道時令嘅海膽，好好食，好 surprise 係咁容易咬落去。我都係牛脷嘅 fans。大家好啊，我係阿 Will。第4集嘅北海道 Vlog 呢，我會帶大家食爆小樽啊！嚴選咗8間小樽嘅餐廳同埋小食店，由魷魚絲去到海膽意粉，由燒肉去到雪糕，馬不停蹄咁樣包你睇到肚餓啊！我哋即刻去邊 ，Let's go！早啊！今日喺小樽嘅第2日呢，哇！終於係好天。尋日係好黑嘅個天，係落大雨，係好瀨氣嘅。咁今日就好靚啦。今日個行程就明少少嘅，就喺小樽運河呢條商業街嗰度行。如果大家都中意睇飲食、旅遊、生活，記得訂閱支持我啊！記得撳埋個鐘仔，每星期出新片會通知你㗎。多謝支持。呢個燈就叫做常夜燈。小樽海關所哦，而係1871年到而家噶啦，都係一個地標之一啦。呢條街好多手信賣嘅啊，到啦呢間啦，辣濤係咪呢間？係啊，開咗啦，食呢間。好啦，我哋上2樓呢個 cafe 啦，有呢個 OK。一早嚟到食劇啊！而家9點30分啊，我哋入到嚟呢已經係8成 full啦。蛋糕嚟咗啦，好彩冇咁大件啦，因為今日嘅行程都豐富。不過呢，有啲後悔啊，大家嚟到要睇清楚 menu 啊。點解呢度咁多人呢？原來係12點前啊，即係中午12點前先有得食啊！呢兩個好甜嘅蛋糕，同埋佢係限定啊，提供限量啊，所以要嚟食啦。好多人都嗌過 Mont Blanc 嘅，係好大件嘅，但係1800蚊喺你面前整嘅，好有意識感。我食呢個朱古力味啦，睇呢個味又好香嘅，有2、3層唔同嘅朱古力嗰個 mousse 嘅感覺啦，同埋個芝士咧係軟綿綿嘅，好好味啊！芝士蛋糕 original 都好好食，因為佢係好軟熟嘅芝士，我唔知道點整噶。咁呢一度就可能已經解凍咗啦。其實我覺得如果兩個呢，我以前我冇咁中意朱古力味噶，今日呢個朱古力味好食過原味喎，你問我。平時我就中意原味嘅，可能總店呢係有啲分別啦。我試下佢嘅的式版嘅Mont Blanc啦。哇，其實Mont Blanc都好好食啊！佢個Mont Blanc係再好 creamy，跟住咧佢啲栗子係好溶嘅。有時香港你食嗰啲栗子蛋糕咧，嗰啲口感粒粒味會重啲。咁呢個好幼細、好滑、好綿嘅。我哋食呢3個蛋糕都唔係好甜，而家食埋個栗子先啦。栗子就有處理過就冇頭水嘅偏甜，定係話佢本身日本栗子咯？你個甜度咯，同埋我哋呢個餐1050蚊，即係50蚊啫嘛，有蛋糕有咖啡，我覺得 OK 嘅。因為香港買啲蛋糕都唔平啊，咖啡係正正常常啦，我哋叫 regular coffee。大家記得嚟呢度食佢蛋糕啦，咁我哋都會食好多雪糕嘅一陣，我哋嚟下一站先 ，Let's go。好啦，食完蛋糕咧喺辣濤呢度咧，上到3樓佢有個觀景台。好得意㗎，呢度咧都靚喎，大家記得上嚟3樓啊！咁呢個鐘仔度敲下先。好彩今日天氣大好，真係好靚啊！好感恩咧，今日冇落雨咧，好靚！你睇下小樽呢條街，頭先又敲呢個鐘，好大聲，但係敲嗰時就細力啲，唔好咁大。好抱歉啊，觀眾，咁因為咧，本來我係搭呢架船去青之洞窟咧 book 咗 KK Day 嘅，但係因為前一晚太大雨啦，咁我今朝我到店嗰時我先告知咧，佢係冇啊，因為個波浪太多啊，咁所以去唔到啦。正所謂計劃趕不上變化，咁而家都仲搞緊嗰啲取消嘅手續啊，冇乜點影嘅心情嘅，但係可惜咯，因為都係小樽咧其中一個重點，我係好想去嘅 tour 啦，咁同埋都成3-4個禮拜前 book 定嘅，咁所以有啲期待。我做翻啲後製啊，我擺喺度啊。其實嗰個洞窟係好靚嘅，但係即係都要睇下個天氣變化啦。
我嚟到一個好誇張嘅景點，周圍都係人，好驚喎！嗱，我啲人群恐懼症我真係驚，但係我想影幾秒嘅 shot 咧，因為呢個真係喺明信片度見到嘅 pose 嚟嘅。另外一個打卡點就係呢條橋啦，好多遊客啦，同埋好多旅行團同好多韓國團啊，所以我覺得咧慢慢再行下。但係呢度真係好靚，觀眾，我再影多次個 shot 俾大家睇。一場嚟到兆津咧，就試下佢嘅名店。佢嘅名店咧就係一個初代嘅拉麵，每日限定30碗嘅啫。咁所以咧早15分鐘嚟排隊啦，因為前邊已經有少少嘅人龍㗎啦。呢間拉麵唔算太多人嘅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東京米芝蓮一星拉麵呢？嗰個排咗80分鐘嘅，咁所以呢一度真係小巫見大巫，我哋早10分鐘嚟都可以食到佢嘅拉麵。而家入去啦，我哋入去睇下 ，Let's go。今日就嗌咗2碗白醬油拉麵，再加2塊叉燒、2隻蛋。我試下個湯底先啦，好快啊，10分鐘內已經俾到我哋啦。哇！佢個湯底好濃喎，係啊，係嘛？我市井啲啊，有啲似蒸魚豉油嘅味道，因為佢係白醬油啦。佢嗰陣油係好勁嘅，如果冬天嚟食啱晒，超暖胃，好入味。每日限定30碗，而家變咗20碗啦。可能喺處理方法係比較難整啲啦。而家試下個麵先啦，個麵好上蛋芽掛湯，同埋仲有啲煙銀露 chili 嗰味。好啦，而家試下嚿叉燒先。嗱，觀眾我想講咧，叉燒咧跟隨嗰碗麵嘅叉燒咧係大塊肥過我哋額外再叫嘅叉燒嘅。嗰嚿叉燒好好味啊！呢個咧有肥膏咬落去啦，有啲豬軟骨嘅 feel，肥膏同肉咧咬落去係分離同埋溶溶地咯。雖然佢得一嚿啊嚇，但係比我想象中大嚿啊。紫菜正常冇乜特別嘅評語。11點前好嚟排隊啦，11點3嘅觀眾，而家已經有18個人喺場入邊啦。我自己星期六咧早10分鐘嚟排隊都食得嘅。佢有個 parking 嘅，咁就喺個店對面有個 parking， 咁啊大家留意啦。咁我 enjoy 埋個拉麵先，我哋下一站見。喺呢個咁浪漫嘅情景之下咧，我就試下佢嘅啤酒，呢個係兆津嘅啤酒啦，400N， 咁我試下先啦。哇，佢有啲果味嘅喎，蘋果咁嘅，蘋果酒咁嘅，幾正，因為好熱啦。佢話21.5度，我而家着埋褸，體感溫度因為25、6、7、8度，所以要飲下啤酒先。咁我哋繼續行街 ，Let's go。如果想打卡咧，呢度咧好似有得上去咧，就有個燈塔嗰度見到成個嘅地標啦，成個兆津運河嘅地標啦。哇！而家2點半嘅兆津咧係好多人，好多遊客，同埋可能今日天氣好好啦，咁咧就見到好多人喺度排隊咧，咁係一個咧食燒魷魚嘅地方，咁所以咧就排隊啦。我哋排咗差唔多20分鐘。其實呢個整咧就整得好快嘅，只係咧即係個收切收得太慢啦，所以咧有啲飢餓式嘅行銷嘅。其實佢係咁出係咁出咧，係會新鮮過我哋魚市場嗰啲咯。佢仲有大嘅咧就1728 yen。因為呢間都係我其中一間 book mark 咗上嚟嘅，叫做柳月。咁就食雪糕同埋佢有個手信咧，都係一定要買嘅。呢個係郵寄 number one， 淨係 Otaro 先有嘅440 yen 做手信啱晒。佢仲有好多呢啲我未買啊！呢個係一個 pumpkin 嘅蛋糕啊，我未買啊，我冇買應該話。呢個都好似好靚嘅喎，一個魔女嘅一個 pumpkin 嘅蛋糕。咁呢度嘅雪糕係用10勝嘅牛奶啊，同埋呢個係紅豆，我每樣都想食啊！同埋好抵食，350 yen， 10幾蚊就有10勝牛魚。好，試下先。佢係一個牛奶雪糕再加紅豆雪糕嚟嘅，好好食，都未有。同埋我想講好抵食，10蚊都唔使，咁大杯喎。我沿途行到過嚟有好多雪糕嘅引誘啊！北一哨館嗰度咧有個8層嘅雪糕我唔食，我見到有個綠茶嘅雪糕我唔食，好多誘惑啊！呢個成條街真係勁多甜品咯，雪糕、蛋糕、忌廉，呢個係你嘅天堂。我食到甜筒咧都係脆嘅，正正常常咯，我覺得。咁頭先就排咗好耐隊啦，魷魚絲啊，佢咁樣嘅，好香啊，好食。佢唔韌啦，啲味調啱啱好，唔會好鹹，有少少醬油味。我撈雪糕食。
個雪糕唔好食噶，啲味唔啱嘅。排半個鐘我覺得值得嘅，但係你排半個鐘唔好買一包咯。我都買咗5包呢啲啊，佢有大包同細包嘅，2包細嘅價錢就等於1包大嘅，所以冇優惠嘅。同埋呢度咧會有水飲嘅，即係大家行到攰咧，都喺度休息下。同埋最重要有垃圾桶咯，即係大家可以清一清口袋入邊嘅垃圾啦。Later， 哇，好懷念啊！上次嚟小樽市咧都係嚟呢個地標嘅，就係舊壽宮線。咁呢度咧以前咧就係昔日嘅 Otaru 嘅火車嘅地標啊。咁有好多人咧就專登嚟呢度咧去影相嘅。呢個係冇名嘅喎，跟住我嚟到咧有好多海鮮啦，亦都見到咧佢而家做緊咧一啲北海道嘅 scallop， 做緊1000蚊。咁我哋未食 dinner， 咁就而家去整咗呢個啦。大家見面啦，喺我哋面前燒緊噶。OK， 同埋會試下呢一隻蝦嘅。嗱，呢啲生蠔啊，佢未上嘅，我就會 order， 因為兩隻咧係1000 yen， 即係兩隻50蚊港幣。同埋佢仲有好多唔同嘅，我呢個係北寄貝，北寄貝又1565蚊係咪？跟住仲有蠔啦，跟住上面已經有長腳蟹啦。北海道嘅 style， 同埋我係 picture 佢燒嗰時咧，嗰剪埋㗎，即係我哋食會方便好多啦。你睇睇嘛，哇，好甜，好腍，好香嘅牛油味，咁啊該。佢呢個燒法咧，令到啲 scallop 好好就啊。肉質嚟講咧，係好大隻 scallop 啦，未食到好多嘅鮮味。但係你話個質感咧，好就喎。佢食到入邊咧，即係中間個位置咧係超級腍㗎。In general 個邊位都會有時，譬如話裙邊嗰啲都有少少嚼口韌韌地，都 OK 嘅，我都覺得好食。好啦，就食佢嘅燒蝦啦。呢個蝦係1000 yen 兩隻嘅。蝦唔係好新鮮，我覺得變咗啊，因為佢唔係爽嘅，佢係腍嘅，同埋有膏嘅，所以算啦。蝦唔好食，我覺得浮浮地，所以唔好食蝦啦。帶子就值得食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晚餐嘅時間呢，我就 book 咗呢間叫 ISO， 咁呢，佢喺一間指定嘅歷史建築物入邊呢，係比較 antique， 亦都比較有風味嘅。我就上 Tabelog 嗰度 book 嘅。言語不通之下都 book 到啊，算係幾犀利噶啦。預約狀況嗱，2樓呢度咧，淨係有 booking 先有嘅。Top 3咧就係3個都係咧佢哋嘅海膽嘅意粉嘅，係咪好有 feel 啊？我覺得呢度好有 feel。你試下佢嘅拼盤啦，咁咧呢個拼盤就係咧好碧色嘅，到1200 yen 嗰度。啱啱食咗嘅鴨腎咧，唔係話好咬口，但係咧個煙花味好勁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叫我特別啲啦，叫我 tomato juice，因為揸車就唔飲酒精啦。試下先，都算滑喎，即係佢似卡方面嗰隻啦，咁啊比卡方面嗰隻再滑少少嘅，我覺得唔多。飛魚啊，呢個應該係飛魚，係咯，個飛魚應該係生嘅。又係煙燻啦，都爽過比我想象。呢個係小樽嘅章魚啊，好煙韌啊，同埋韌得滯啊嘛，我覺得。佢可能個整法咧，佢係將啲生嘅章魚就咁煙燻啊，類似生同熟之間咯。炸魚啦，北海道鮮魚，有時 Google 都認唔啱啊。佢嘅炸粉係似 fish and chips 嗰隻厚度同埋口感嘅，但係入邊有好滑嘅喎。900 yen 得5嚿就比較少啲，好容易入口。冇骨啦，定係？佢就附上檸檬同埋鹽，試下咧佢哋嘅 top 3其中嘅，佢冇話 top 3排第幾啦。意大利麵我都係為咗呢個嚟，其實。我首先講下個麵質，佢係啲 linguine 嗰啲比較粗少少嘅，未去到 spaghetti 嗰隻咁幼嘅。而家講翻個醬汁就好多 cream 嘅。你話好重海膽味呢，又唔係喎，佢有3嚿海膽仔嘅。海膽我覺得幾好食嘅，佢都話係啲北海道時令嘅海膽，所以咧係要加多300 yen嘅，每一碟都要加嘅。同啲意粉係夾嘅，即係如果要咁出名嘅話，我就期望過煲啦。另外個蟹肉同埋 uni， 另外一碟咧個意粉嘅質地係 spaghetti 嚟嘅，我都覺得佢硬咗少少，可能煮多1分鐘過我啦。呢一份咧就冇汁嘅，類似燴意粉咁啦。蟹肉咧係多過海膽咯，我只可以話。如果兩個咁樣比較咧，我又覺得嗰個 top 3其實幾好食喎。uni 同埋蟹嗰碟嘅 uni 係多過另外。你齊咗啲嘢。係啊，
我哋翻去屋企附近嗰間啦，如果係咁，我哋可以飲酒啦。淨係嚟食個意粉啦，話其他唔建議啦。咁呢一度其實係一個西日嘅 fusion 嘅，咁我都覺得幾唔錯嘅。好啦，因為頭先 ISO 咧真係唔係食得太開心，同埋唔係好開懷啊，咁所以咧而家咧就喺我哋 Airbnb 附近咧行2分鐘嘅啫，大人門，咁我就唔使揸車，咁就揾到間燒肉咧，咁我就可以飲酒啊。係啦，Lama Bilu 啦，就叫一個 Sapporo 嘅，我哋 Cheers。爽啊！睇一睇下咧，原來呢一度係韓式嘅燒肉啊，我以為日式嘅燒肉啊。呢啲牛肉都係和牛嚟嘅。咁我哋叫一個咧係和牛套餐。我哋食過個油脂最大嚿嘅先。好腍啊！佢冇話咩和牛啦嚇，但係都幾靚嘅啲肉質，好有肉味，好正。油脂比例好好。佢有2種醬嘅，我影埋先啦，我都唔知係咩醬嚟。有少少麻油啦，係比較清啲嘅。咁另外深色啲嗰個醬又睇下啦，係燒汁。不過第2嚿嘅紋路其實都唔差嘅喎，好好食，唔會漏㗎，油份都幾多嘅。好 surprise 係咁容易咬落去，得喎呢間。係我唔打唔撞，近屋企諗住飲下啤酒，原來個牛肉都係主菜喎，好正喎。好啦，繼續食啦。雖然咧其實睇落去全部都一樣啊。係牛脷，有啲爽彈啲嘅牛脷都好食，不過我重瘦咗，我諗我落太多鹽，下個唔好落咁多鹽。牛脷嘅肉質佢切到好薄啦，咁所以唔會韌，唔會有渣嘅，好食。我都係牛脷嘅 fans，冇講和牛嘅名。但係呢個就4塊嘢入邊比較韌少少，第1同第2塊係經驗啲。如果你都係住小樽又想食燒肉嘅話，呢個係我諗比較少 YouTuber 嚟嘅，因為佢唔係喺運河個區嘅，佢係再上少少嘅。食飽飽咧，再行下小樽嘅夜景啦。嗱，呢一集咧，我就將所有喺小樽嘅我食過嘅餐廳咧，就集合埋一集。反而咧，今集嘅風景係少啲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嚟下集嘅預告啦 ，Let's go！下一集咧就嚟到小樽必去嘅3個市場，食下佢呢度必食嘅海膽檔同埋海鮮檔啊，超新鮮啊！仲有呢度咧必食嘅帝王蟹啊，好新鮮，即刻揀即叫即蒸噶，超正啊！跟住就會去到最後一站札幌啦，咁咧就會去飲下啤酒，夜晚咧就 book 咗一間咧好高分嘅塔比洛，食佢好出名嘅壽喜燒。呢一間咧我阿爸阿媽都食到舐舐你噶。下一集咁豐富，大家千祈唔好行開啦！如果大家中意咧，記得喺下邊大力留言支持我啊！大家記得 CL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follow 埋我嘅 Facebook IG 睇埋我嘅生活日常啦。而家阿 Will 咧就有新嘅工作，咁就會實行2週更嘅。咁我哋2個禮拜後再見，拜拜。